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會做咗一個包邊整呢條布帶先嘅，咁就要換翻一個包邊嘅靴啦。咁包邊嘅話呢，通常我哋就會喺嗰布邊嗰度剪一剪個角，就方便攝入去個靴度。咁跟住呢，就要車翻個書衣嗰個本體啦，咁所以就要換翻一個普通嘅靴。車之前呢，就最好用翻大頭針將呢兩塊布裱起去，咁樣就唔會移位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會沿住藍色線咁樣縫啦。當你車到嚟呢一個有頭先我哋 mark 起咗5cm 嗰個 marking 之後呢，就要將呢條布條攝入去啦。呢塊呢就係外布，呢塊就係內布。咁呢條布條呢，就應該係咁樣擺落去，就咁樣嘅，就擺喺度啦。跟住記得對翻好下面呢一個 marking 嘅。車到嚟呢一個位呢，我哋就唔會再車噶啦，即係梯形嘅完結嗰個位就回車開上嚟。咁跟住呢，我就習慣咗喺呢一邊繼續開始車落去，就同頭先我哋車呢一邊嘅做法係一樣嘅。車到嚟頭先都係5cm個 marking 之後呢，我哋就要 check 下入面呢一塊布有冇巢到啦，咁就確保佢係平直嘅，我哋就可以繼續車落去。咁最尾就插翻個大頭針，再車翻呢條線嘅。咁當你都車完呢3邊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反啦，但係反之前呢，我就建議大家可以喺呢度剪一剪，咁就方便你到時接翻嗰個角出嚟嘅。咁但係注意呢，就唔好剪到條線。好，剪完之後呢，咁我就覺得頭先呢條帶呢就太長，咁到時呢就可能會接得太多啦，咁所以我就會都剪一剪嘅。呢一邊都係，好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呢個口開始反，好，就咁樣。反完之後呢，就會見到頭先嗰條帶喺度噶啦。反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翻頭先個開口位啦，去對住呢條藍色線，咁兩塊布向內接。跟住就直接車就得噶啦。咁樣呢就車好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通常就會中意呢度再踩多行線，出面再踩，圍住去踩行線啦，咁就靚啲。咁踩嘅過程呢，我哋就記得咁樣對接，去車翻嗰個位嘅。咁而家就會再踩行線嘅。車完呢行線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車呢邊嘅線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對接啦，呢度就係5cm，咁就喺度再車行線嘅。